好 Unit 4啦，Unit 4竟然係好神奇地問翻一啲我哋小學都學過嘅嘢嚇 percentage。咁但係，咦？點解去到 Form 3都仲會問咧？就係因為佢而家帶出另一個概念。如果你哋記得 Form 1、2其實都有嘅，譬如呢個係開始啦，呢個係時間線嚟嘅 timeline 嚟嘅，咁啊有1期2期啦嚇。咁譬如我喺呢一度去由0去1嘅呢個期間咧，係加咗 R 個 percent， 然後咧1去2嘅期間咧，我又係加咗 R 個 percent。咁應該點計咧？我究竟總共增加咗幾多咧？係咪增加咗2R 咧？唔係嘅喎。如果你哋仲記得下，應該係咁嘅喎。由0去1咧，首先係1加 R 個 percent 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喺1嘅時期擁有嘅嘢嚟咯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就再做同一個動作。我喺1有咁多嘢嘅時候，再做多次1加 R 個 percent。咁所以咧帶出一樣嘢咧，就係1加 R 個 percent 嘅 square。OK， 呢一個就係我哋新學嘅 percentage 嚟嘅。咁咧呢個概念咧就繼續喺Form 3嘅時候都繼續出現啦。DSE 都會有考嘅，不過就會用第二個形式，可能會連住其他嘢一齊考咯。咁我哋而家試下做啲文字題啦。percent 嗰度咧會有好多嘅文字題，佢基本上唔會就咁俾你計算嘅。你望到啲 revision exercise 基本上都係一啲文字嚟嘅，咁所以要小心啲去理解啦。英文唔好嘅話就試下慢慢 translate，慢慢去睇下啦嚇。咁佢就話咧，一間公司咧，佢每一年咧嘅利潤咧就會增加0.5%。呢件事係由2014去到2017嘅嚇，我試下畫條 timeline 出嚟啦。2014、2015、2016下2017，咁即係話咁樣加落去，咁樣加都係往上加嘅，就加咗0.5% 啦，一年每一次嚇。然後咧，佢就講由2017開始咧就下跌啦，就係每一年就下跌1啦嚇，咪減啦，減1%啦，再減1%啦。好，咁佢就話啦，2017點解我要分開兩條 timeline 咧？因為咧係俾咗我哋咧就係43萬，就係2017嘅數字嚟啦。咁咧佢第一個23A 咧，佢想揾翻2014嘅數字先。OK， 咁咧你可以叻嘅。Let X be the profit earned in 2014。OK， Let X be the profit earned in 2014。好，咁我哋睇下啦。X 由14去15咧，就係乘以1加0.5% 嘛。咁呢個就係2015啦。當你2015擁有咁多嘢嘅時候，你再用同等嘅 rate 去走一次2016，咁所以我頭先講嘅啦，1次、2次、3次嚇，就喺呢度，就等於43萬。呢個就係你2017所擁有嘅嘢，咁你咪可以反求翻2014出嚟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要撳 cal 啦，因為咧有啲學生話俾我聽咧，喺學校可能真係好忙，或者好多課程要講咧，就冇特別講過點樣撳 cal 嘅。咁希望我而家可以俾你睇一次我點樣撳 cal 啦。嗱，首先咧就係0.5% 啦，加1就係呢一個。OK，X 3次呢度有嘅 ，X 3次啦。呢一個咧即係話。總共就係1.015075呢個 X 咁多啦嚇，咁你咪想將呢嚿嘢反過去做除嘅，係咪？呢度乘啊嘛，乘調過去就係除啦嚇，咁個除號咧係喺呢度嘅，反1嘅意思，即係將你嘅 answer 反落去變做分母。OK， 0.985，然後咧反咗落去啦，咪要乘翻43萬咯，啱唔啱啊？423，呢個就係答案啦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望下嚇，
撳多幾次啦，撳多幾次就熟噶啦吓。同步溝 friend 啲，咁佢先幫到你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喎，佢就話咧去到千位就得啦，千位就呢個啦吓，因為423600啊嘛，咁即係424000咯。OK， 咁所以咧，你就可以用翻頭先講嘅嘢出嚟啦。所以咧，the profit earned in 2014 is 啦424,000咯，因為係話要做到9000位就 OK 啊嘛。OK， 咁咧呢一個咧就係 A part 啦。好，我哋望下 B part 啦。咁佢就話啦，間公司就話咧，佢喺2019年所賺嘅錢咧，仲少過2014年。就問你係咪 agree 嘅？咁你記得啦。咁啊，雖然佢係問字題，即係冇人叫你真係作文咁樣寫佢出嚟嘅，你計出嚟俾佢睇就得噶啦嚇。好，咁啊睇下啦。咁咧，2017年嘅時候43萬，佢咧就1% 咁降，1% 咁降，就降咗2年啦。咁只不過同一件事做翻啦嚇，呢個係你一開始有嘅數嚟嘅。其實兩個都係啦，呢個係2014嘅數嘛，2017、2019開始數，結尾數嚇。呢個係2017嘅錢嚟嘅，再乘每年減1，減咗2年，係咪？呢度減咗1% 一次、2次 square 嚟㗎啊。咁等於幾多咧？呢度又可以撳 cal 啦。好，睇下啦，1%。好啦，或者咁都得，1減1%。唔好而家 square 喎，你而家 square 咧，你冇配好嘅情況底下 square 咧，嗰部機以為你係想將1% square 嚇，所以咧喺呢一刻啦，你如果係想咧，你可以咁樣呢邊做配好又得，咁樣 square 係得嘅，再乘43都得，啊，咁係可以嘅。又或者咧，你可以咁樣再 square 再乘answer 係一樣嘅，就睇下你想點樣撳啦。我咧就未必係，即其實我冇乜特別，冇咩所謂，即係都好隨心嘅。你覺得邊一個順手咪撳邊一個咯。因為咧，如果咧你咧如果用分開嚟撳咧，咁咧你想 check 你有冇撳錯機嘅時候咧，你就要撳好多次咯。咁但係如果咧你係一條數咁樣撳咧，你就可以再清晰啲睇到，我可能 check 數嘅時候方便啲。咁我都冇咩特別所謂，因為有時我又唔係好中意撳咁長，咁啊再睇下自己有咩錯咁樣咯，係啦，咁都冇所謂嘅。嗱，2次 cap 都撳咗一次俾你哋睇啊，你哋多啲去撳下部 cap， 係啦，同佢熟絡啲啦 friend 啲啦吓。你睇下啦，2014年嘅時候係42400，2019年減咗2次之後421000幾，咁所以係真係少啲嘅，咁所以就 yes 咯。我哋而家望下個23題23題啦，424000啦，同埋 yes 咯。OK， 不過呢一題真係冇辦法唔講啦，因為係一定出咁滯嘅。好，睇下題目先。咁啊，陳太咧就入咗44000蚊落去銀行啦，年利率係 R%，咁咧就呢個係 compound half yearly 係咩意思咧？意思即係話每半年派一次息嚇。咁咧到最後咧，佢咧就收到52276.4啦嚇，1年之後，咁佢就問你揾翻個 R 出嚟嘅，一定考下，咁所以咧即係接近一定考咁滯。咁我哋而家睇下條 timeline 嘅01，好啦，每半年派一次息啦，我叫做0.5啦。OK， 好啦，嗱，我攞住44000蚊，咁咧我咧一年喎 per annum 嘅意思喎。要認住啦呢啲字，一年有 R 個 percent， 咁即係話咧，我去到呢度，我係咪攞到1加 R 個 percent 再乘年本
年本帶息，我係咪收到咁多錢咧？唔係噶吓，因為咧一年你先攞到咁多啫嘛，半年你冇咁多噶吓，咁就係除以2嘅。OK，一年先至有，譬如我俾你嘅獎勵係咁多，咁但係你要捱過一年先有㗎，你而家冇捱過一年嘛，半年啫嘛，咁所以我俾一半你咯，你捱過幾耐就係幾耐啦。好啦，呢個先至係你半年之後所擁有嘅嘢，再用你所擁有嘅嘢去跑多一次，所以係咁樣噶，get 唔 get到？好啦，再嚟下，本身咧，我哋就係諗，喂，我係咪攞到咁多嘢啊？唔係喎，半年之後，半年派一次息，即係半年之後我只係得咁多嘢嘅啫。OK，咁但係咧咁樣，我呢個就係半年後有嘅錢啦。然之後再用呢一個嘅利率去跑多一次，所以係 square。好，咁樣嘅情況底下咧，我就有52,276.4。OK，好啦，咁跟住又係睇咁 tell 時間啦。首先第一個，我哋想揾 R 嘛，唔係 R 嘅嘢全部同我走過隔離啦。52,276.4除翻44000，呢個數係咪？咁即係話咧，1加 R% 除以2嘅 square 就等於1.1881啦。好，第二，梗係想拆咗個 square 佢啦，係咪？咁咧你就可以做個 square root，咁所以1加 R% over 2咧就會等於1.09啦。然後繼續啦，將個1都走埋過去，唔係 R 嘅嘢都同我走啊嘛，係咪？咁 R% 除翻2咧就等於0.09啦。咁 R% 咧就等於0.18啦。咁所以 R 就等於18啦。OK， 好啦，呢題咧主要好想講嘅係呢一個概念，點解佢成日要考你咧？因為咧嗱，如果佢今次半年啫，佢半年你咪除以2再 square 翻咯，因為除以2嘅意思就係你半年派一次息，你半年攞一次啊嘛，你攞唔足一次嘅獎勵，你攞到一半嘅獎勵啫嘛。咁咧同一件事走2次。好啦。如果佢係講一個 quarter， 即係一個季度，一年有4季吓，1加 R 個 percent 除以4啦，係嘛？同一件事走4次就係咁嘅。OK， 所以其實呢個概念咧，好似好短啊呢一題。其實有啲題目越短就越難，因為你要即係佢俾你嘅嘢好少，你大部分都要自己諗就係咁。呢個概念咧係真係好重要，好重要。因為點解咧？所以佢就係覺得重要，所以佢就成日都會考啦。呢個係其一啦，其二就係因為咧，你哋咧再 high form 啲咧，你會學到一樣咁樣嘅嘢。咁咧，其實佢嘅原意咧就係想將呢個數推到去最大，呢個數又推到去最大，咁咧就會出現到呢啲嘢。咁呢刻唔講住啦，咁但係最少呢個概念一定要清楚咯。32 18咯。OK， 如果對1對1嘅補習有興趣，又或者有任何嘅數學問題，又或者想約我一齊操卷嘅，好歡迎你 PM 我。